嗱，喺醫學裏面咧，皮膚科呢樣嘢咧，其實都唔容易嘅。咁因為咧，好多嘅皮膚病咧，就咁咧就睇落去個樣就都差唔多嘅。咁你單憑就咁睇，幾難話去判斷得準確，好容易咧就搞錯係第二樣嘢咁樣嘅。咁啊，今日咧講呢樣嘢咧，咁就係一種嘅皮疹啦。咁啊，佢又好痕嘅，咁但係佢又唔係濕疹啦，又唔係牛皮癬啦，又唔係風爛咁樣。咁佢相對咧就唔係話好常見，不過咧就比較即係都重要嘅，因為咧如果皮膚出現啲咁嘅痕嘅疹嘅話咧，咁其實有個少少嘅機會咧，可能代表身體有啲癌症喎，譬如可能有淋巴癌，咁所以咧就一定要搞清楚嘅。咁啊，未入正題之前咧，就賣少少廣告先啦。咁我精心製作16集影片嘅網上醫學課程《現代文明病必修課》咧，咁就已經上架㗎啦。咁呢套嘅課程咧，咁就會循序漸進，咁教大家認識三高啊，點樣去避免咗三高或者三高引起嗰啲併發症，譬如心臟病、中風呢啲，咁非常之容易明白嘅。比咗我其他平台製作嗰啲影片咧，就更加詳盡同有系統啊。因為呢啲平台上面咧，好多時候有時間嘅限制啊嘛。咁啊，就如果你上完呢個課程咧，應該對你自己同埋對家人咧個健康都相當有益處嘅。咁有興趣嘅話咧，可以透過呢個影片下低嘅說明嗰度咧就報名參加。咁啊，言歸正傳啦，嗱，今日我想講呢樣嘢咧，個名咧就叫做 Prurigo nodularis。Prurigo 即係痕咁嘅意思啦 ，nodularis 咧就即係一嚿嚿咁樣樣。咁大家如果濕疹，即係咁多數人都見過啦，或者自己可能都有啦。咁濕疹咧就係細細粒咁樣噶嘛。咁有啲時候就會起水泡啦，咁樣係嘛。咁通常都係細細粒咁樣嘅。咁啊，或者有啲人咧都見過牛皮癬啦。牛皮癬咧就比較多係一塊一塊咁樣樣嘅，即係比較平嘅，比較個範圍大啲，就唔係好似濕疹咁細細粒啊。通常係一笪咁樣。咁啊，就呢一個 Prurigo nodularis 咧，咁就佢嗰啲疹咧就有個特點咧，佢就即係一嚿嚿咁樣嘅，即係話大家可以睇啲相啦。咁咧就好似啲半圓形咁樣突咗出嚟，都有翻咁上下 size，可能一 cm 啊咁樣咁啊，即係直徑咁啊好多嘅。咁有啲時候咧，你會睇到佢會變色啦，因為佢有好多時重複好下又差下咁樣啦，咁就啲色素咧就會沉澱咗落去啦，咁就會好似深色咗啊，即係啡啡色咁樣嘅。咁有啲時候咧，佢就會苔蘚化，苔蘚化咧就顧名思義咧就好似啲石頭上面生青苔咁樣啊，即係話好似有啲即係有啲嘢黐住喺個皮膚上面咁樣。咁苔蘚化咧，咁佢就會好似好乾啊，有啲甩皮咁樣嘅傾向嘅。咁呢啲咁嘅疹咧，就通常都相當之痕嘅，痕到咧就忍唔住咁樣拗咧拗損咗佢又發炎咧，跟住咧就即係好翻咧，啲色素又沉澱又深色啲，又厚啲，啲皮膚又乾燥啲咁樣。嗱，呢種咁嘅皮膚病咧，好多時都係因為即係好多時都跟埋其他嘅皮膚病一齊嚟嘅。咁譬如頭先我講過嗰啲，譬如佢好興咧，就會跟埋有啲人有濕疹就會有啦。譬如有啲濕疹之後一段時間，咁有啲人咧跟住就起呢個 Prurigo nodularis 㗎啦，結節性癢疹啊咁樣。結節即係話即係嚿嚿咁嘅意思啦。咁佢咧好多時同濕疹有關係啦，即係濕疹嘅人咧就即係比較容易有呢樣嘢啦。咁牛皮癬嘅人咧就係不嬲有啲皮膚嘅，如果有牛皮癬嘅話咧，咁牛皮癬又係啲慢性嘅皮膚發炎嘅病啦。即係除咗話牛皮癬嗰啲一片片嗰啲疹之外咧，咁就會起啲咁樣半圓形突出嚟一嚿嚿好似啲瘤咁樣嘅皮膚嘅疹，又係好痕咁樣嘅。咁呢種病嘅原因咧，我哋都唔係話特別好理解咁樣嘅。咁啊估計咧就可能同啲皮膚裏面嗰啲即係感覺到即係感覺嘅神經咧就出咗啲問題有關係咁樣嘅。咁嗰啲即係可能有啲化學物質產生咗喺個皮膚嗰度咧，就即係令到啲神經咧就會有嗰啲好痕嘅感覺啊，咁跟住又拗啊，跟住又發炎咁樣。咁偶然咧就呢種咁嘅 Prurigo nodularis 呢啲結節性嘅癢疹咧，咁就同一啲嘅淋巴癌啊或者血液嘅癌症咧就
有關係嘅。咁原因係乜嘢都又係都唔係話好清晰嘅。不過估計咧就話血液嗰啲癌症咧有陣時會影響到嗰啲免疫系統咧，咁就會令到皮膚裏面可能產生一啲嘅即係蛋白質啊，一啲嘅細胞因子啊，咁令到咧就有痕嗰個感覺，咁啊所以產生呢啲結節性嘅癢疹嘅。咁所以咧就如果你發覺咧有啲咁嘅即係一嚿嚿咁嘅疹好痕嘅，即係有機會係呢個 Pruritus nodularis 結節性癢疹嘅話咧。咁咧就一定要留意下啦，咁就睇下咧就身體嗰啲淋巴結有冇脹啊，因為通常如果有淋巴癌嘅話咧，咁就有呢啲皮疹之餘咧，咁就好多時嗰啲即係淋巴核多嘅地方，譬如大髀罅、即係胳肋底啊呢啲地方、頸啊嗰啲位置咧，咁就要摸下佢咧有冇啲一嚿嚿腫咗出嚟。如果有啲一嚿嚿腫咗出嚟，啲淋巴結脹咗嘅話，加埋呢啲咁樣嘅結節性癢疹，咁就要特別小心嘅，因為有機會咧即係淋巴癌咧就引起呢啲咁嘅結節性癢疹嘅。咁當然機會就唔係好高，不過咧就都要小心啊。咁如果你唔肯定嘅話，咁去睇下醫生咯。如果醫生懷疑有問題咧，佢都會幫你咧就驗清楚，譬如驗下血啊，睇下啲血液有冇變化，會唔會話真係有嗰啲其他嘅原因咧，就引起呢啲咁嘅結節性癢疹嘅。好，今日講到呢度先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咁我嘅新書咧，Dr. Rex 醫學幼稚園3咧，咁就已經出版咗噶啦。咁就係呢本啦。咁啊，就呢套書咧，咁就有1、2、3集，而家出到第3冊啦。咁啊，第1、2冊咧一路以嚟咧都得到大家即係嘅支持咧，咁啊長年咧都喺各大書店嘅銷量榜首嘅。咁啊，大家如果想知道多啲好簡單容易明白又對自己身體好有用嘅醫學知識嘅話咧，咁就可以去即係三中商、天地圖書、誠品書店、田園書局嗰度購買嘅。海外嘅朋友咧可以透過 HATV Mall 嘅網站去訂購咯。咁另外亦都我哋都有 Patreon 嘅，咁啊 Patreon 上面咧就會一啲比較敏感嘅醫學話題咧，即係喺 YouTube 上面會黃標嗰啲嘅議題咧，嗰啲影片就會擠喺 Patreon 上面啦。咁 Patreon 裏面咧亦都有一啲拍嘅關於我倫敦生活嘅一啲影片，有我寫嘅文章嘅。咁大家想睇嘅話咧，就歡迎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咁另外咧就 YouTube 嘅會員功能咧亦都開通咗噶啦。咁大家想睇多啲會員專享嘅醫學影片嘅話咧，就歡迎加入成為 YouTube 會員嘅。多謝大家，下次再見，拜拜。